部 Insta360 X6咧，除咗個 sensor 大咗、質素靚咗之外咧，其實佢嗰個收音咧都進步咗嘅。咁而家咧，我係冇夾咪嘅，咁用佢嘅機入邊嗰個收音用自動去選擇收音模式。咁基本上我覺得咧都係相當之唔錯。喺 X5 用嘅有一啲配件咧就用唔到，就即係好似嗰個 Instaframe 嗰個Free Selfie Stick 咁樣樣，佢點樣都揾唔到。咁你冇理由一樣咁貴嘅配件成好似係600幾蚊啊！你只能夠用一代，第二代用唔到喎，咁就覺得有啲嘥啲啦。希望 Insta360嗰度能夠快啲將佢個 firmware update 一下，能夠都用翻呢一個咁嘅配件就好啦。另外都想講下 X6 有一個新加嘅功能叫做 AI 導演，係啲咩嚟嘅咧？真係其實啱晒懶人用嘅。佢比自動剪片更加好嘅就係你唔需要選擇邊一張嘅footage 去用，即係話例如咧你去旅行影咗好多唔同嘅 footage， 唔使理佢擺喺入邊。當你嘅機叉緊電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自己幫你去剪片嘅喎，啱晒懶人用啊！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想認真啲嘅，咁梗係自己剪片啦，係咪？講翻呢部 X6咧，其實無論喺外形啊、軟件硬件方面啊，都係個大嘅躍進。即係你會覺得咧，用起上嚟係好就手嘅。